我老公咧就想我忘記咗佢。咁如果既然想你忘記咗佢，點解20年之後再揾翻你咧？佢而家就係佢即係個病情惡化咗啊！即係咁你惡化咗，應該唔好俾你知道，等你有個寄託咁樣活一輩子噶。咁惡化咗之後，佢就嚟釘蓋啊？定係想你見佢最後一面啊？定係點樣啊？點解又想你俾錢嘅咧？啊，唔係，因為咧佢已經到咗水缺嗰啲地步噶啦，就即係要換咗嗰個咩個肝先可以噶啦，所以佢話佢最後嘅心願咧就可以見我一面，可以親眼見一見個細路。呢個姐姐仔啊，唔知講嘢笨咧，就講嘢黐塵。20年前你老公走嘅，20年前嗰陣時又冇手機嘅，仲係座機嚟嘅，我就唔知你屋企嗰個座機留到依家。你話嗰個女嘅係咪你奶奶還翻你嘅手機號碼嘅？證明你老公同你老公就係同你爺爺就同你奶奶嗰啲係要聯繫嘅，點可能你乜都唔知嘅啫？蠢啊咁咪！你有冇蠢得咁緊要啊？因為我一直都係我媽呢邊啊嘛，我冇翻過去嗰邊噶。你冇翻過去，如果你家婆有心嘅，佢就應該會俾個地址你哋去見啦。我真係唔知道啊，真噶。點解無啦啦俾人哋改嘅？我真係唔明白咯。因為我又唔住我家婆嗰度，我係住我媽呢邊嘅。呢個姐姐就係講嘅唔好聽嘅，唔知係你老公呃你啊，就係你自己呃你自己。唔係啊，呢個世界係有咁傻啲人嘅，我相信嘅。唉，奸情咧，你哋又話啦，咁呢個頓西咧，唔係呢個，即係呢個思想比較單純嘅，你哋又話，我都唔知你哋咩人嚟嘅，係咪先？跟住呢個姐姐咁嘅心態咧，其實依家冇乜呢啲人，咁我會覺得姐姐，你係咪好想見佢？姐姐肯定啦。咁你咪去見咯，有咩問題咧？其他人講乜嘢唔重要啊！你唔見佢，我相信你呢一生你都會唔死心。我係去咗見佢啊，我就跟住個女人去咗醫院嗰度。當我去到醫院嘅時候，見到佢瞓喺嗰個病床嗰度，佢成個人瘦到皮包骨，嗰啲面色好黃到好似冇得救噶啦咁樣。唔係，咁見完咁你咪了卻心願咯。咁你想講咩咧？冇得救噶啦。係啊，冇得救啦。佢一見到我，佢就同我講對唔住，話對唔住個仔。我見到佢咁嘅樣，我真係好難。唉，其實你喊乜嘢嘅啫，實際睇到佢難受咯，個心痛佢咯。咁20年前佢抌低你，20年後見佢半世就你死啦，咁就喊乜嘢啫？結果你唔係你對唔住，證明叫你話俾你知緣分已盡了啊！呢個姐姐根本好中意呢個男人，你其他人係感覺唔到啫。咁如果係咁樣，咁你感覺得到咩？打工仔，你感覺得到佢好中意佢咩？我感覺到。其實我都感覺得到啊。因為佢唔係故意抌低我哋嘅，係咪？唔係你當佢故意又好咯，20年。你20年啦，就算佢有病，我都可以見到佢啊。唔係2年啊，你女。係啦，所以就算係故意又好，唔故意又好，都最後一刻。呢個龍心啊，佢都聽喊咗啊！阿龍心，我要連你上嚟，你喊乜鬼？我真係唔明白你喊乜鬼。咩叫上嚟？阿龍心，你要唔要上嚟？你話聽喊咗。上嚟，你問佢叫佢要唔要上嚟啊？我落去。唉，姐姐，我幫你講兩句啊，姐姐。我同你講兩句好唔好啊，姐姐？好。嗱，姐姐，大家都係女人。你話你20年前你老公粒聲唔出走咗，你一路都揾唔到佢。如果俾我，係粒聲唔出啊，佢係出咗去做生意。知道係出咗去做嘢，咪即係都唔翻嚟，咪叫粒聲唔出啦。喺我概念裏邊嚇。係。我老公出咗外做嘢，如果同我冇音訊，我揾唔到佢，我第一時間我就改嫁啦。唔係，黐線，你個傻嘅，對唔住。你唔好引導人，呢個小燕嗱姐姐好老實，大家女人。如果我老公出咗去做嘢，我揾唔到我老公，我嘅心就唔好嘅，我就覺得我老公會唔會出咗意外，我一定揾369嘅。我唔會喺度等㗎，喺度成呢樣嘢。一個正常人嚟講，一定係369先揾，因為只有369先可以幫到我啊嘛。好啦，我唔講係呢樣。仲有你話佢去到海南半年就個肝有問題，個肝就可唔可以捱到20年咧？姐姐，你諗下啦。係啊，你呢個我真係好認同啊，平常心啊。嗱，姐姐我唔係話佢冇事，唔係半年後去到半年就出現個肝問題，個肝嘅問題頂籠係1年到2年，特別冇錢醫嗰啲人仲快啦，姐姐。其實阿心姐啊。就算你挑明呢啲嘢，咁冇意思嘅喎。呢時呢刻，呢個姐姐係唔係打工仔，我認同你講呢個姐姐好愛個老公，係佢唔係好愛啊，佢係如果係好愛個老公，就好似我咁樣，一見唔到個老公冇音訊，我一定揾369。我個人癲㗎，我講俾你聽，我真係佢冇你咁嘅智力啫，姐姐。唔係啊，打工仔唔係智力啊，呢啲人係即係我見唔到我老公，我揾唔到我老公嘅，我係癲嗰種㗎。因為我有細路仔喺屋企嘛，好啦，姐姐仲喺活喺自己嘅世界，仲覺得有朝有老公會翻嚟。好啦，我姐姐我想問你，而家你見到佢嗱？唔好俾我啲陰謀論啊！嗱，唔好又話佢陰謀論啊，小月。佢唔係諗住叫你個仔捐乜俾佢啊，係咪姐姐？唔係，佢係想見一見個仔啫。見到就點啦，而家俾你見，你俾佢見啦，咪點啊？咁咪俾佢見咯。你喊乜嘢啦？我唔明你姐姐。但係我個仔唔肯見佢。我支持你個仔。咁有乜好見啊？我覺得係啊，咁正常啊。唔係，咁你同你個仔講咗，咁佢想見咪想見，或者影個相，影個 video 俾佢睇下，咁咪算咯。
姐姐，你個仔想見就同佢見，如果你個仔唔想見，我覺得你唔好喺度道德綁架個仔咯。喺你個仔喺你仔嘅思想裏邊，父親只係一個名詞，明唔明啊？姐姐，你可以愛你老公，但係你唔好要求個仔愛佢老豆。姐姐明唔明啊？但係我咧就想我仔救一救佢老豆。點樣救咧？唉，你咁樣唔姐姐，得你話俾我聽，點樣救？係咪捐咗個肝出嚟俾佢？捐咗都唔一定得啦。姐姐，我頭先我點解謬論又嚟啦？你係咪覺得我講啲陰謀論啱咗？姐姐？咁如果我仔肯換肝俾佢老豆，佢咪唔可以？即係到時我哋一家三口咪可以？佢點同你一家三口？你唔好諗住一家三口啦，捐完之後好翻，佢又走翻去海南，你又揾唔到佢。人哋喺海南有頭家啦，姐姐，你覺得我講得啱唔啱？如果你老公喺海南半年，佢喺海南半年個肝有事，都唔等到今時今日啦。唔該你去查下，如果個肝有事可以捱得幾耐啦，姐姐。換咗肝咪可以咯，唔會嘅。我覺得我老公唔會。一個重點唔係呢樣嘢啊，係個男人唔會翻轉頭，由始至終佢都冇翻過轉頭。姐姐，我想問你，你信唔信你老公喺海南有頭家？你信唔信啊？我唔信，佢都話同我講對唔住咯。佢話佢當時點解對唔住你？即係身體有問題先唔肯，即係唔夠膽翻嚟見我嘅。而且佢係咪20年前已經身體有問題，所以唔揾你？係唔信你啦，咁點解打電話俾你嗰個唔係佢嗰個朋友拍檔啊？嗌佢阿媽去救佢啊嘛，嗌佢阿爸阿媽去救佢啊嘛，點解唔得啫？唯一一樣嘢，我同你講啊，真人真事，我有個朋友做經驗，30零歲左右嘅急性肝衰竭，換咗個肝之後，幾日後走咗，排斥。阿姐姐啊，因為咧近排近呢1-2年，我成日去嗰啲落後地方啦，咁國家噶啦，我話俾你知啊，嗰邊啊好多人啊，好多男人啊，幾十萬嘅男人喺嗰邊都唔翻屋企噶。點解？我覺得要有一線機會都試下咯。我仔係要趁你救佢，你救佢你自己可以救佢，但係唔等於你嗌你個仔救佢啊！你嗌咗佢唔救就唔救噶啦。呢個講呀，咁多年啦，就算係佢個病情啊，即係個肝啊，有冇可能撐到咁多年咧？就算你有好過，佢都唔會揾你啊！你下面生塊蜘蛛網，佢喺度屌緊你個女嘅，屌你啊！姐姐，我講俾你聽啊！姐姐唔該你查下啲書啦。如果20年前嘅肝有事，可唔可以捱到今時今日啦？姐姐，嗱，姐姐我可以救你老公，但係你唔好要求你個仔去救你老公。你講你個仔捐咗個肝之後咧，你仔以後成世都要食藥啊！同你講點解嘅？點解嘅？對身體好大傷害㗎。唔係佢係割一部分出嚟嘅啫喎。依家有啲夾咧夾住佢，唔係咁難嘅。唔係咁難㗎，依家有啲夾㗎，夾住佢好似3單出嚟。其實呢啲嘢都係我自己諗嘅，我想救我老公嘅，因為咁你咪去救咯，姐姐。嗱，我同你講一樣嘢，姐姐係你想個仔見佢最後一面，你個仔可以唔係個仔嘅事。啊，冇錯，就係啦，你咪有個叔仔嘅咩？其實你個叔仔可以救㗎嘛。嗌個老豆老母都可以救啦。你明唔明啊？你咁傻嘅你？但係我哋一直都關係唔好嘅，佢哋又點會去救？關係唔好啫。佢同佢叔仔都唔願意救嘛，老豆你個家公願唔願意救啊？咪咯。父母都唔救個仔，憑咩要個仔去救個老豆啊？阿姐姐，你老公啊，阿姐姐，我講俾你聽，你個老公盡咗咩責咧？就除咗滴咗2滴嘢之外，未盡嗰日嘅1秒鐘嘅父親嘅職責，憑咩要個仔去救佢？姐姐，救完你個仔，始終係佢親生噶嘛，而且你哋話叫我家公去，我家公年紀咁大，咁咪啱咯。係啊，救完咪咁咪救到咯。我真係冇害你個仔，害你個仔一世，你仔嘅人生啱開始就同你講。喂，姐姐，我想問你啊，親生仔係點啊？佢救佢養過你個仔入日未啊？嗱，不如咁講啦，唔好話講樣樣先啦。你當一個親生噶嘛？嗱，你當一個外人去救一個人咁樣，其實你哋係冇咁嘅常識。依家有啲叫肝夾嘅嘢咧，割咗出嚟，跟住咧1-2個禮拜會生翻出嚟嘅，嚇，仲唔會出好多即係紅色嗰啲嘢嘅。所以你哋唔知。咁依家話咗俾你知，依家問題係你個仔夠唔夠，肯唔肯救？阿姐姐，你有冇問過你個仔啊？你咪問佢，咁你講咁多都冇用㗎。哦，我明啦，大公仔。其實姐姐你上嚟嘅目的就係想小遠勸你個仔去見佢父親最後一面，同埋去救佢父親，係咪姐姐？唔係，我淨係想阿小圓姐姐幫我勸我仔去見下佢啫。咁就係頭先你咪同你講。我同你講啦，你個仔喺你老公心目中係咩地位啦？嗱，你老公喺你個仔喺你老公心目中咩地位啊？意外嘅就係佢享受個製作過程，同你講。我都話係名詞咯，父親只不過名詞咯，喺個仔心目中呢個父親只係一個名詞。我覺得咧，你個仔已經有自己嘅思想咯。咁我即係點講咧？我同佢係陌生人嚟嘅。咁我無啦啦要冒住自己生命危險，要嫁一刀，要鋸嚿卵出嚟嘅，我仲唔知要負啲咩風險嘅。你即係陌生人，我都可能幫下，但係你同我之間有呢層關係咧，我更加唔可能。唔係咁講，小圓。嗱，姐姐我同你講，我同我仔講過嘅。你聽我講，姐姐你聽我同你講，姐姐。嗱，我同你分析，如果你一家三口係幸幸福福過落生活嘅，係你老公、你個仔成長過程中，你老公有陪伴，你老公又盡咗父親嘅職責，你個仔我一定勸你個仔救。但係唔係啊？你係咪要解個打電話俾你個女人同你老公有關係？你有冇了解過打電話俾你嗰個女人同你老公係咩關係？老仔咪，你唔肯面對啊，向下妹，佢知我講幾句啊。其實姐姐啊，我同你講啊，比如你個仔咧願意去捐肝，我當係匹配冇問題嘅情況底下，咁你個仔咧佢個肝咧佢個負荷會好大，有可能咧會肝功能唔係好好，有可能會有黃疸，同埋有好多嘅不良反應會存在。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，姐姐？黃疸啊？嗯。跟住即係我講嘅就係呢啲不良反應。咁咧要好長嘅時間會恢復到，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就係睇嗰個人嗰個體質究竟頂唔頂得順。
係咪？我仔不嬲身體好好嚟㗎，佢體育生嘅，或者佢頂得住體育生又如何啊？體育生又如何啊？我唔係一個男人走咗20年，你留戀啲乜嘢？話我話俾你知啊，阿姐姐啊，如果俾我啊，我啱先我咪講咗俾平常心知咯喎。3年唔見咧，我就等於奔完傷㗎啦，奔完傷我就改嫁㗎啦，姐姐，我已經仁至義盡㗎啦。唔係，我想去見佢可以。你唔好亂再老媽，我又覺得你唔似一個男人走咗20年，不問不問，你有幾愛啊？佢又有幾咁愛你啊？一動橫嗰陣先嚟揾你，有份執念咯。你而家可以重新開始，去嫁個老公，落大雨吹大風，你準備去嫁老公啦。想要求你個仔捐俾佢，定係你要求啫？我啲嘅主意嚟㗎。咁啊，阿姨啊，不如我俾個建議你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因為人多啊。咦，乜鬼啲人哋40零歲，你個打工仔你自己都40歲咯。佢啊，咁你叫姐姐啦，姨個屎忽啊！阿姐姐，不如咁講啦。你俾你老公去，唔係嗌你個仔強烈說服佢去見一面咁就算啦，後面嗰啲嘢你唔好講啦。係啊，唔好咁多事啦，姐姐，你個仔自己決定啦。你既然你個執念咁強，我相信你個仔亦都會去完成你呢個執念嘅，唔係因為呢個爸爸。不過仲有一個問題啊，你冇出聲字啊，呢個打工仔佢話你個仔係體育生咧，你仲叫佢去，咁你咪毀咗個傳承咯。老實講啊，我覺得見佢一面咧係應該要見嘅。冇錯。同埋咧，嗱，我講埋呢一句，我6米嘅，我呢度有啲嘈啊，姐姐，手術有風險啊，一陣大咩出咩嗰啲紅色嗰啲咁點樣啊？其實我覺得你如果你係愛呢個男人嘅話，你唔愛你個仔噶，你唔需要尊重你個仔噶。你個仔先幾多歲啊？仲後生啊！呢個男人啊，個心係有你啊，唔會離開你20年啦，對你母子不聞不問啦，你都神嘅。我6米你，拜拜。你明唔明啊，姐姐？唔好練啦，你買嘢幫襯我好過咯。其實你幫襯我買2斤桑黃，我夠問你個仔啦。你自己雖然我都知道救唔到噶啦。你個仔小快潤同你講。姐姐，你講一句啫，嗱，姐姐講埋呢句俾你，等我講埋呢句，姐姐，你可以去見，我想同你講就係唔好道德綁架個仔，你個仔人生嗰條路仲好長，仲有，我覺得你唔係好愛你老公。如果我好愛我老公3日啊，出咗外如果3個月冇陰水，我癲啊！邊能夠話唔穩唔成嘅姐姐？我唔係唔揾啊，我有揾㗎，只不過揾我第一時間喺369搞，我講俾你聽啦。咪講咁多啦，姐姐，我同你講。姐姐諗下，唔好道德綁架個仔。你記住，父親只不過係你仔心目中一個名詞，知唔知？你自己名詞啫，唔係動詞嚟㗎。過咗咁多年啦，算啦，姐姐，我話俾你知，準備改嫁啦，好唔好？我就係想改嫁啦，改嫁都咁多年啦，開始新嘅生活啦，好唔好？準備第2胎啦，好唔好？改嫁啦！算姐姐啊，都係唔好講2胎啦，我都40幾歲啦，費事攞條命嚟搞。50歲啦，如果咁樣拍下拖咪咯，放你落去啊，姐姐，難受都咁樣啦，好唔好？唔該晒你啦，算姐姐。